大家好，我係4B 班嘅何仁輝同學。我今日要講嘅函數係 rank。rank 嘅用途呢，就係傳回數字裏面數列嘅排名啦。咁數字嘅排名呢，都係按數值嘅大小嚟排嘅。咁 rank 最特別嘅情況呢，就係重複嘅數字係會影響到之後嘅排名。好似喺出現咗2次10啦，排名係5嘅。咁之後嘅數可能係11，佢嘅排名又會變咗7，因為佢10已經出現咗2次，所以就唔會有6嘅排名啦。而家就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咁而家呢，你哋有見到唔同嘅同學都有唔同嘅分啦，除咗 C 同 D 係相同嘅，因為頭先有講過係會影響到之後嘅排名嘅。咁而家又打返 rank。咁第一個數呢，打返 rank， 然後再開括弧。第一個係 number 係打啲咩？就係打返佢哋嘅總分啦。之後再揀返佢哋嘅範圍，佢哋嘅範圍呢，就由 B2 去到 B6嘅。咁記住，如果你唔想令到佢哋出到錯誤呢，記住加返錢嘅符號喺 B 嘅後面。係啦，之後呢，就拉返落去，咁就可以見到佢哋排晒呢個名次。而家都可以見到啦，有2個3喺度，就冇咗4啦。我今日講嘅就係咁多，多謝。